冇車到啦。JH 0029，哇！我車啊呢個4042，好。水㗎。好。搭呢架返紅磡先。好想掛住阿站長啊！點知啊，好車頭。你覺唔覺得好有老街站嗰隻 feel 啊？深圳地鐵老街站。咁都聚集唔少人喺呢個月台度影相啦，其實口都乾埋。Hello。你覺唔覺得咧？呢個範圍好有深圳地鐵老街站嗰隻 feel 啊？少少，係。你啊 Brian。係啊，冇錯啊。第一次見啊真係。啱坐頭班車翻嚟啊嘛。係啊。今次試下由金鐘去紅磡啊！頭先試咗會展去。好快5分鐘就到啦已經。係啊。幾計咗5分鐘啊？真係真係5分鐘。會展去紅磡。會展去紅磡啦。你仲有2分鐘啊，開車。好想掛住阿站長啊！點知站長俾阿有線訪問係嘛？係啊。哦。香港開電視嚟嗰個係。即係有線啦。係啊。哦。咁呢個範圍其實係最受矚目嘅地方。幾多啊？先啱啱。聽唔到啦。去到紅磡站先啦。好新淨呢架車，好有火氣。車次唔清楚啦，因為我頭先講咗啦，好似。即係其實我講反而車頭有啲悶咯。陣間就上去攞紅磡站車站指南啦，唔知有冇啊？呢架車上次有搭過一次啦，應該係上星期全日九卡車第一日嘅事。好，右邊車門。
靠近幕門，請不要靠近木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platform doors. 请问他们往前不要靠